Hello，大家好，耀文裝修，而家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單位，就係一個富景花園啊，小西灣富景花園360尺左右嘅單位，全屋翻新，間3間房嘅設計。好啦，首先呢個就係大門嘅位置。OK， 咁喺大門入去啦。好，我哋首先睇第一間房。第一間房就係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因為小朋友仲細嘅，咁所以就同小朋友一齊用一間房。咁樣就做咗一張上3尺下4尺嘅上下床。咁床頭位置啦，做翻薄身嘅到頂儲物櫃，可以放下啲摺裝衫咁樣啦。咁就呢度可以做到有個床下邊嘅儲物，亦都有做到櫃桶。好，咁喺呢個薄身床頭櫃嘅旁邊就會係一個到頂嘅衣櫃，就做呢一個曲尺嘅。好啦，第二間房，咁就呢間房咧，因為未裝過燈啊，係啦，咁所以暗少少。咁呢一間房咧，其實同啱啱隔離嗰間主人房差唔多，咁都係做咗一張上3尺下4尺嘅上下格床，咁亦都係做翻個床頭到頂嘅薄身儲物櫃，而旁邊亦都係一個大概2尺半左右嘅到頂衣櫃。咁亦都係床下邊做翻儲物啦，亦都係做有櫃桶啦。好，跟住出到嚟廳，喺呢個位置就會係間咗第3間房。咁呢一間房咧就用磨砂玻璃3趟門去間出嚟。好啦，咁其實呢間房咧就係間定出嚟嘅 ，OK。咁而家呢一度咧就可以叫做攞嚟食飯啦，或者一個休閒區啦。咁呢度位置就做咗一個儲物，亦都可以坐嘅。咁旁邊就係一個可以掛衫嘅到頂衣櫃。咁呢一度有一張活動書台啦，咁可以拉出嚟用。咁因為拉出嚟用嘅緣故咧，咁我哋4個都做晒圓角嘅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位置就係做一個電視機連儲物櫃。電視機櫃連儲物櫃喺入門口嘅位置啦，我哋做翻一個弧形嘅開放格，咁要嚟方便啲擺嘢啦。咁然之後一直過嚟都係一個儲物櫃連電視機櫃。好，喺呢一個廁所對出嘅天花，亦都做咗一個玻璃嘅飾物櫃。咁呢一度就係洗手間啦，咁用趟接門嘅。好啦，入到嚟咁樣就坐廁啦，然之後喺旁邊就做咗一個3趟磨砂玻璃黑框嘅浴屏嘅。咁就3趟，咁入口就可以大好多啦。好，咁而喺呢一個位置就係一個到頂嘅上下鏡櫃連洗手盤啦。好，跟住就去呢一個啱啱門口旁邊，亦都做咗一個入門嘅鞋櫃連儲物櫃啦。咁呢度做翻一條衣通，咁有陣時啲遮濕嘅話，翻到嚟可以掛喺度啦。OK， 然之後呢一度咧就係個廚房。咁廚房
前邊位置就係星盤、煮食爐。咁啊，嚟緊會裝抽油煙機啦。好啦，呢個位置就係放雪櫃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單位全屋翻新，咁所以油漆亦都係鏟底批灰重新做過。咁而呢一個地台啦，就係鋪呢個200×1000長條木紋磚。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係咁多，多謝大家嘅收聽收睇。嚟緊陸續都會繼續有唔同嘅單位嘅裝修同大家分享。多謝大家收睇，Thank you，拜拜。